係啊，但係名古屋好悶喎，好似。啊，咁冇啦，你想睇咩啦？名古屋咁你歐力啊嗰啲係咪？其實即係你想睇做乜嘢㗎咋？你想睇山山水水啦，定係你想去浸温泉？咁你富士山浸温泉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嘛？喂！好嘢喎，咁樣笠埋去。估佢唔到啊！咁所以有啲人就中意去北海道滑雪嘅。係啊。咁有啲可能去石行島去潛水啊嗰啲嘅。嗰啲喺沖繩嗰邊啊。係啊，咁有啲喺啲海邊啊嗰啲又唔同嘅，好靚嘅。咁即係睇下你用即係去嘅主要目的係啲乜嘢？咁如果你話想行街食嘢嘅，首選一定係唔係東京就大阪㗎啦，呢個係最大嗰兩個城市啊嘛。咁啊，好似東京先進啲係咪啲嘢？係㗎，咁首都梗係先進啲啦。係啊。咁其實都係搭地鐵嘅啫，即係我哋嘅 JR 啊嗰啲嘅啫，或者去自己嗰啲地鐵線。俾人截咗，走唔切，轉身轉唔切。你知唔知我想承認到咯？冇成績差唔多，係老咗，冇咗頭髮啫。喂！跟住話即係話畢業35週年，跟住有餐飯，我哋同學會有個聚餐㗎嘛，咁咪去食個飯。我仔其實真係見下面傾下偈，即係好似好簡單。可能你有啲同學真係畢咗業之後到而家你都未見過嘅，咁你咪去見下，大家見下咯，係咪？咁你話我哋踢波都見得咁少啦。好似我咁，我啲咁特別嘅，即係可能我讀完書翻嚟，咁我又冇揾你哋，跟住又同咗另外一個社，或者我同勇社多數玩勇社玩啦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咁冇啊！你我咁多社，咁有時又會有好多 gap 喺度，冇辦法啦。係喎，你兩個社你都參加喎，4個社。咁冇㗎，咁如果我話咧，我喺呢個社根本 stay 喺度，我又唔識上又唔識下嘅，咁我可能翻到嚟已經揾你哋㗎啦嘛，你明嘛？係嘛？即係我可能話，喂，我聽講你出嚟食飯啦，喂，好耐冇見咗翻嚟啦，咁我可能會揾你㗎啦，係嘛？但係咁可能我又有嘢做，又好多嘢搞，咁你咪變咗，好似而家咁冇見嘅，咁都係人浮於事嘅話，就各自要你奮鬥啦，係啊。咁你讀完書翻嚟，又要事業，又要掛住玩，又要掛住拍拖，係咪先？屌你10鳩幾樣嘢係咪先？要組織家庭啦。佢走唔係好喐。係，大家都有少少抓狗式嘅，走得到嘅。哦，係咪咁講？係。兩眼邊路，即係唔合格啦。有時都會失準嘅。哇！狗都好跑得下。
好多咁嘅係喐啊，搞唔到啦，唔知點解，玩得好慢啦已經。死咗。唔死得啊！唉，屌男啊！呢個二社呢班咧，我淨認得一個，我認得手龍門呢個，其他我真係唔知係邊個。嗰個門係雞仔咯。佢係二社噶嘛，係咪？係咪佢哋㗎？佢係咪勇者㗎？唔係勇二社啊？勇社，我唔肯定。佢應該係二社，即係佢係培正㗎嘛。培正。其他我都認。其他有啲唔係培正㗎，所以你唔會認得到。佢哋都係嗰啲 friend 冷 friend 嘅一啲。後生啲就呢個嘢，哇！好痛。咁冇啦，嗰啲你話